大家好，我係老趙，趙忠友，堅持做你喺華強北信得過、靠得住、忠實嘅朋友。今日係5月18號，依家夜晚9點左右，我喺深圳華強北華強電子世界1號樓1號門入嚟，我哋嘅鋪頭 number 係11C030，大家記得嚇，喺華強路站 A 出口出嚟，好近噶。咁今日呢，介紹啲乜嘢產品俾大家？好多朋友呢，有可能到咗華強北之後呢，睇到每一間鋪頭嘅產品好多都差唔多，係咪？每一間好多嘢都係差唔多嘅，咁樣你要去點樣去揀啱你嘅產品呢？呢啲呢就係要靠你自己對產品嘅了解，係咪？或者呢貨比三家，咪就係咁簡單。OK， 咁今日呢我就順便從呢度幾樣快快嘅行一次。好似咧呢啲咧就係藍牙耳機啦，好多藍牙耳機噶，各種各樣噶，乜都有啊！呢啲價錢都唔貴噶，呢係 Remax 嘅，好似呢啲咁靚隻夾耳仔嘅，都係好靚嘅，89啊！呢啲價錢都唔貴嘅，呢啲 Helio 中文名係 Helio 呢啲都好靚嘅。仲有呢啲大把各種各樣嘅，仲有呢啲係咪？仲有啲咧，有啲朋友話佢想要呢個呢度細細隻噶，好似呢啲細細隻嘅，都有噶，呢隻係咩牌子啊？呢隻都係 Remax 嘅，呢啲價錢都唔貴嘅，好舒服嘅，細細條嘅，仲有呢啲其他嘅啦，呢啲大把款。平嘅呢啲大把，呢啲係風扇仔，呢啲掛腰嘅風扇仔，仲有呢啲鍵盤呢啲耳機呢啲帶線嘅耳機。其實呢帶線嘅耳機嘅話呢，佢個音質相當之好嘅。你冇睇佢20幾蚊、20蚊咁樣啊？其實佢音質效果好靚嘅。仲有呢隻，呢個之前斷貨斷咗一排時間嘅Remax， 音質相當之靚嘅，149一隻。咁我哋搞活動上2條視頻都同大家講過，如果買一對嘅話260蚊一對仲有細隻嘅 Remax， 音質好靚啊，可以一對可以串連起身左右聲道唔錯嘅。咁我哋行過嚟呢，就有其他嘅款啦，呢啲似蘋果款嘅呢啲耳機，仲有呢隻都係唔錯嘅翻譯藍牙耳機，翻譯藍牙耳機199，呢隻係如果你喺網上邊買呢，買呢隻一模一樣嘅話呢，你要花到700-800蚊嘅，因為呢間公司呢專門幫人哋做代工嘅，呢啲質量相當之靚嘅，199帶埋翻譯嘅任何全球語言再行過嚟呢，有啲其他嘅產品啦，好多風扇仔啦，呢啲都唔貴嘅，廿幾蚊，20幾蚊、30幾蚊呢啲都有，呢啲。大把嘅呢啲特別靚啲嘅，780蚊，仲有呢啲 Remax 嘅，都係99蚊，仲有呢啲風扇好多噶，仲有好多未擺出嚟，咁我哋繼續行過嚟啦。呢啲就暫時唔好講啦，呢個呢就係同頻器啦，係咪大家都知噶啦？如果你係舊款嘅電視機或者顯示屏，你想用手機或者係平板電腦播放一樣嘅畫面，你就用呢啲同頻
啊，好簡單嘅啊，繼續行過嚟啊，呢啲45W嘅 Remax 嘅充電寶159啊，2萬紅安嘅啊，2萬嘅啊，都帶埋二維碼嘅呢啲啊，2萬嘅啊，好靚嘅呢啲啊，呢度有數字顯示，一直行過嚟呢隻65W嘅可以充你嘅laptop 係咪筆記簿65W 199啊，呢隻好靚啊，呢隻如果你係充平板電腦啊或者係 laptop 啊呢啲都係 OK 嘅，仲有其他細隻嘅嗱，一直行過嚟呢啲帶埋都係有 QR code 嘅，啊都係有 QR code 嘅，99 Remax 啊呢啲都係有嘅嗱，你睇得到全部過3C 嘅啊，全部過3C可以全球可以上飛機嘅。呢啲都係大牌子嘅，所以咧你買呢啲嘅話都係放心嘅。呢啲3C啊、CE 啊，呢啲全部都有嘅，所以買得比較放心。119都唔貴嘅。啊，仲有呢隻新款出嚟嘅，嗱呢隻有幾個顏色嘅，呢隻係幾多瓦嘅？都係65W嘅，1萬紅安，11000幾喎呢隻，啊好靚嘅。CE 3C 啊，呢個機身上邊呢啲 QR code 全部有嘅，啊全部有嘅啊！依家嚟講咧，就算冇呢個 QR code 嘅話，你一樣可以上飛機嘅，啊一直到2027年嘅3月1號啊，169呢隻啊靚貨，呢度帶線啊 USB 呢個係 Type C 啊。全部可以用，自帶一條線。OK， 咁咧今日咧仲有其他嘅產品介紹俾大家啦。啊，有啲咩產品咧？有啲朋友話老趙嗰隻 K50係咪或者係 K30愛唱嘅呢啲？有啲人話：哎呀呢啲1-2千蚊。唔想用，唔想買更貴嘅，用嚟自己時不時高興嘅時候唱兩首啫嘛。平時可能用嚟睇睇片，啊，聽聽歌，或者咧背出去出邊行下嘅時候唱下 K 下歌，唔使更貴嘅，咁 OK。啊，嗌我幫佢揾一隻差唔多嘅，我今日咧就揾呢台俾大家啦。啊！大家可以先睇下呢隻係乜嘢，大家都知噶啦，三水係咪 K115 Pro？ 咁呢隻咧，呢個款係咪睇到有啲似先前有出咗一隻款係咁樣嘅？佢係款一樣，不過功能完全唔同嘅。呢隻可以連網嘅，啊呢隻咧可以連 WiFi 嘅，啊可以睇埋電視嘅。啊，等陣我試俾你睇，我哋先睇下呢啲盒子啊，型號大家要記得啊，如果你要比較價錢，你要記住型號啊，啊呢啲全部有嘅，佢嘅重量係3.8公斤啊，冇幾重嘅，單獨個機嘅話咧先2.7公斤，咁我哋咧，我哋用台手機嚟試俾大家睇下咯，係咪？你都要比較價錢嘅話，咁。比較價錢點樣比咧？比如話我哋用一個淘寶咯，你要比較價錢，你淘寶嚟影個相你就出嚟啦，價錢就出嚟啦，係咪最快嘅一種？啊呢度淘寶，比如話咧，你一掃佢，係咪？咁又咪就出嚟咯，山水 K115係咪？貴嘅平嘅都有嗱，988呢個係官方嘅，大家睇到未？咁我哋又嚟睇睇，官方嘅優惠之前嘅話咧係1208蚊，啊1208，
嗱，山水睇唔睇得清楚？拉過嚟啲啊！山水音響115 Pro K 歌噶呢隻啦，價錢咧973，係咪官方噶？未攞呢個券嘅之前咧係1208大家記得啦嚇。咁咧970幾，咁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賣得平啲嘅平啲嘅，仲有1010一個型號仲有999，係咪999、999、989？呢度有一個949，係咪？咁我哋睇呢度咧，最平呢個仲有一個係940蚊，係咪 ？OK 山水㗎。咁咧呢個價錢咧就先同大家講，老趙呢度攞出嚟咧一定幫你哋慳錢，係咪？咁我哋睇佢嘅呢個上邊咧都有一張呢個官方嘅呢個統一零售價。其實嚟講咧，如果你係買嘢買過多嘅，你都唔使信呢啲噶啦，係咪？呢啲標嘅價錢出嚟，所有嘅呢啲賣音響又好，乜嘢都好，標呢個價出嚟嘅，你至少你都賺佢一半啦，係咪咁樣？你最少你要賺佢一半。點解咁講咧？佢1598，你起碼賺到一半，呢個先係正常嘅。咁老趙呢度幫你慳到嘅錢咧係幾多咧？啱先嗰度係咪940蚊？949，咁我哋用佢最低嘅淘寶最低嘅940，OK。咁咧老趙呢度咧就一樣，仲有一條係949，係咪？咁老趙就俾你949蚊，係咪？咁咧老趙呢度收你嘅，你就知係乜嘢咧 ？Hong Kong dollar， 係咪？雖然咧依家嚟講咧，港紙匯率相當嘅低，係咪咁樣？咁老趙呢度開頭做呢啲開始嘅，係咪？最早老趙呢度做嘅港紙1對1，咁依家咧一樣堅持俾到你港紙1對1，明白未？咁你呢個價錢，你如果俾港紙嘅話，你相當於幾多錢啊？如果係折翻人民幣嘅話咧，0.88嚟講啦，0.86係咪？你自己去計下啦。幾多錢咧？你自己計下，我就唔計出嚟啦。咁我哋睇佢有咩功能轉翻啲過嚟我哋睇下有咩功能。我哋先睇下呢度有個可以插 U 盤嘅呢個屏幕咧係一個11寸嘅屏幕，攞個11寸嘅平板過嚟俾你哋比較下係咪11寸嘅11寸嘅呢個咧顯示屏，佢顯示嘅地方咧應該都係10寸咁樣10.1寸咁樣佢顯示嘅地方。咁我哋睇佢嘅功能相當之多佢呢度咧有得調整嘅仲可以帶埋嗰個價嗰個價嘅話咧，如果你要嘅話咧，我都送一個價俾你嗰個價我今日咧忘記帶過嚟可以好似嗰隻燈嗰個價一樣嘅咁樣咧，你就可以將呢個咁樣擺喺呢個上邊，咁樣襯住嘅如果你買嘅話咧，我都可以送一隻俾你我哋睇佢後邊呢個係電源，呢個係 HDMI 嘅輸出，你可以連接一條 HDMI 線喺呢度，另外一條連接電視機咧，就顯示呢個內容咧就喺電視機上邊顯示啦。可以裝單獨嘅 TF 卡，仲有呢個 USB 呢度係單獨可以插一個咪。呢個係耳機呢度咧，呢個標誌耳機呢度咧，佢有一條線配俾你嘅，你可以連接到有一條線配俾你耳機呢條
如果咧你自己有其他更加好嘅音響，你可以一條線接呢度，呢個咧接到你嘅功放啊，一樣識響啊。旁邊呢條咧就係一條音頻輸入啊，比如話你嘅電腦或者係其他乜嘢，你想將嗰啲音頻輸入到呢個喇叭，你又可以連接呢度啊，呢度有顯示嘅 AUX 啊，呢度嚇。OK， 咁咧我哋先將佢連接一條線，呢度連一條線 HDMI 線連到呢度，嗱，咁樣連上去咧，呢個電視顯示屏就同呢個屏一模一樣啦，係咪？咁我哋咧睇佢入邊有啲乜嘢功能咧？嗱，我哋可以睇佢藍牙啦、視頻啦，嗱呢啲全部有。咁呢度有幾個字咩？電視台啊、影視啊、睇電影、睇電視 channel、戲曲啊、廣場上邊跳舞啊嗰啲音樂啊都有啊，收音機全部有。比如話咧，如果你要 K 歌，你就上邊呢隻大嘅啦，啊一點佢啊，唱不1年嘅會員費啊，包喺入邊嘅嚇，嗱呢啲全部有，可以放大，音響效果好大。效果咧，我哋就唔使慢慢去試啦啊！嗱，伴唱、唱歌全部有。OK， 咁我哋退翻出嚟先，記得噃呢個入邊咧有啲咩歌咧？哇，好多㗎！比如話咧，我哋喺呢度啊，喺呢度歌名呢度，你要咩歌名？有國語嘅、普通話嘅、粵語嘅，好多歌㗎嗱，1429，比如話粵語嘅，咁一個頁面咧就有7首歌，有1429頁，你去計下有幾多歌，係咪成萬首歌噶啦，啊萬幾首歌噶啦，英文嘅你睇，又有更多其他語種嘅，啊好多嘅閩南句嘅，嗱日本語嘅都係有，日本語嘅都有1000幾頁，都係成萬首，韓語嘅、俄羅斯嘅、法語嘅乜都有啊，葡萄牙、西班牙、意大利啊，意大利嘅都有啊，西班牙語嘅都有，葡萄牙嘅都有，係咪？呢啲咧你全部可以點歌嚟唱㗎。咁我哋再睇下歌星啊、分類啊呢啲啊，哇歌星啊、分類啊呢啲啊。全部你都可以選擇㗎，佢有配埋一個遙控嘅喎，記得喎，我啱先遙控已經攞咗出嚟㗎，啊，你可以用遙控嘅，你睇到未？全部都可以㗎，啊，咁咧，我哋再睇下呢度，我哋返回，啊，推佢出嚟，推佢出嚟。我哋睇下電視，退出呢個唱吧，啊唱吧就喺呢度。咁咧你電視機你可以選擇睇電視嘅，啊呢度電視 channel 都有嘅，啊你點佢，佢本身呢台機自帶嘅睇電視嘅。呢啲央視嗱，全部有 CCTV5，係咪？有啲朋友話 CCTV5，大家都知㗎啦。今年嘅 CCTV5 你可以有世界盃可以睇㗎，你應該都知㗎啦。大陸已經攞咗嗰個，已經係同嗰個足聯嘅話咧，已經簽好㗎啦，簽約咗㗎啦。嗱，衛視啊，呢啲全部有啊。唔錯噶，嗱我哋聽下聲音。下面是來自澳大利亞的雙人組合，在此前的加拿大站。OK， 咁佢呢個咧係直播啊，佢咧係實時直播
明唔明？唔係話嗰啲錄出嚟重播嘅，唔係嘅。影視呢啲好多嘢嘅，你都可以玩。其實嚟講咧，三水呢個牌子咧，佢做嘅嘢係唔錯噶。呢啲電影仲有好多電視劇全部有噶。咁佢呢啲咧，你中意睇乜嘢你就自己去揾嚟睇就得噶啦，係咪咁樣？我哋咧只不過咧今日咧介紹俾你嘅咧係介紹呢部機，價錢夠平。如果咧你唔想花個1-2千蚊去買愛唱嗰啲，你想簡單啲，佢又買一隻，係咪？隨時可以拎住，或者咧攞條袋，佢有送一條袋噶，呢條袋有送俾你噶有2隻咪嘅喎，有2隻咪，嗰個咪嘅效果都相當唔錯嘅。呢個背帶背住去邊度都可以你想玩下 K 下歌，完全 OK 嘅，完全冇問題嘅佢個配件呢度都俾大家睇下有2隻咪，佢呢隻咪仲係唔錯嘅，仲係相當唔錯嘅。大家可以聽到我依家係用呢啲咪嚟錄音嘅，咁上邊咧你仲可以調整佢嘅嗰啲迴響嗰啲仲可以調嘅，係唔錯嘅。比如話咧，你要唱歌各方面2個人唱完全 OK 嘅，係咪咁樣？咁如果咧你係中意今日介紹嘅呢隻，又可以睇電視 channel， 又可以睇比賽嘅時候6月份嘅嗰啲，係咪世界盃，又可以唱下 K 嘅，仲係有1年嘅唱吧原版嘅系統嘅服務俾你嘅。如果你覺得啱，你就快快過嚟。咁呢台機咧，你係成個華強北嚟講咧，你係仲未睇到嘅。因為咧佢首先係山水咧呢個代理咧，首先係壓到我幫佢先推嘅。我推出嚟之後，咁華強北你就可以買到噶啦。因為咧咁樣嘅話咧，就提高咗佢嘅呢個型號嘅呢個知名度。所以咧我俾到你哋嘅價錢，本身咧佢嘅代理嚟講咧，話呢個價嗌我買到1180蚊，我話呢個價錢高咗啲，咁咧佢就話咁就998，都差唔多啦，係咪？咁我就949蚊。本身我有啲返利噶嘛，咁我就幫我嘅 fans 仲慳到50，然後咧仲係乜嘢？仲係收你嘅係 Hong Kong dollar，所以咧呢個價錢咧老趙係已經幫你慳咗好多噶啦。咁效果係點樣？達唔達得到你嘅效果？你可以抽個時間過嚟睇睇，啱嘅話咧順便就攞走，係咪？3.8公斤咁樣，冇幾重嘅冇乜所謂，價錢平，效果又係唔錯，係咪？都係 OK 啦。咁今日咧再講一個，刪咗呢個機，再講一個充電頭呢隻。呢隻咧都係好值得推俾大家嘅，好唔錯嘅。如果咧你係喺美國又好，喺中國又好，日本又好，加拿大又好，係咪？
你都可以用得到嘅呢隻啊，佢充電好快啊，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呢個標誌你應該都知嘅，驚唔捏你應該都知嘅啦嚇。充電相當快，36瓦，你充蘋果嘅又好，安卓嘅又好。首先咧，佢好細隻，好薄，方便你帶出街、帶去旅行，係咪？呢啲咁樣拉出嚟，插上去呢度係充電，相當靚嘅呢隻啊，相當快又細隻，質量又好，又係 Remax 嘅啊，價錢統一價錢79蚊人民幣。咁你喺老趙呢度買嘅話，你都知嘅，老趙都。如果你係港澳台海外華人，老趙都係收你港紙1對1，係咪 ？OK， 咁今日呢條視頻呢，又係到呢度啦。又要同大家講 ，See you next time。多謝你哋嘅一路支持，祝大家身體健康。